聽日考 Econ 啦，但係我其實咧前兩日補課咧，就好似咧揾到好多人咧，其實唔明咧第8同第9課咧需求和供應係講緊啲乜嘢。咁第8課係最 basic 嘅嘢啦，咁講咗先啦。咁兩個定義，咁其實咧一個講晒，一個就係好似咁樣，一個就係需求量就係一個點咯。即係例如話，我會喺你話需求，你係一個消費者角度嚟睇㗎嘛。咁如果有件貨你越貴，咁你買嘅慾望咪會少咗咯，即係你嘅需求會低咯。所以咧，你會喺例如話10蚊嘅燒賣咧，你一個禮拜就買2串啦，例如100蚊減價買4串啦，6蚊減價買6串啦。跟住咧，呢個就係需求量，即係佢係講緊每一個點啦。跟住呢個定義應該係要背嘅，同埋需求同供應咧，無論係量啊定係唔係量啊，都係會講話咧。佢係講緊佢係願意同有能力，即係話咧，你首先嚟話你有錢買啦，呢個就係有能力。你想買都有能力，例如話你想買，但係你冇錢買，咁呢啲就唔叫需求，呢啲就係叫慾望。你有能力買，但係你唔想買，呢啲都唔叫需求。咁下面需求啦，就係一條線嚟嘅，依家要記住啊。呢個咧我哋叫做 QD，呢個叫 D 咧就係成條線。佢係講緊咧，如果你係價格以外嘅因素咧，影響到呢樣嘢咧，成條線就會喐。如果你係影響緊佢嘅價格嘅話咧，佢就一個 point 會喐咯。例如話10蚊會變2串，8蚊變4串，6蚊變6串咁樣咯。咁呢個就係價格嘅因素嚟影響啦。然後就下一頁，呢度簡單啲嘅，應該都唔使背嘅。個別消費者啦，即係阿 A 或者阿 B 啦，喺所有既定價格，即係佢成條線啊，即係佢成條線係點樣？然後咧，佢到另外一個咧就係 A 加 B， 即係佢俾幾多個例子，你咪講，即係佢加咗幾多咯，就要加翻出嚟咯。例如話1加0係1，2加1係3咁樣咯。然後咧，你應該咧係會得到咧甲乙兩個嘅，然後佢又會叫你整張市場需求嗰個表出嚟嘅。咁咧就跟住話啦，例如話1啦，整個12蚊啦，跟住呢度咧整個12啦，然後1啦，跟住9蚊就3啦，5啦7啦，跟住 M 咧係 for market 啊。佢有時候咧唔知佢會唔會咁考啦，即係咧佢可能話咧，可能成個市場咧得2個人，佢俾咗甲同埋市場你，咁你計嘅話就一定係將市場減甲就得到乙咯，因為甲加乙咧係等於市場啊嘛。咁好簡單啦。需求定律，上面呢個係唔使背嘅，你知就得㗎啦。但係呢條係要背嘅，呢條係要背嘅公式嚟嘅，即係佢題目咧係會直接問你咧嚟話寫出需求定律啊，咩，跟住咧就畫咩買一幅圖咧解釋下咩事咁樣咯。所以呢個咧係要背嘅。假設喺其他因素不變嘅情況下咧，有一樣嘢咧佢個 price 高咗，佢價高咗。咁正常你消費者角度，咁佢嘅需求量梗係會下降啦，因為你貴咗啊嘛，咁你梗係會買少啲啦。反之亦然，即係你反之咧就係價格下降咧，需求量就會上升啦。如果你到咗場咧，你唔記得咗呢4個字咧，即係反之亦然點？唔記得咗應該點樣表達咧？其實你可以寫長啲嘅，即係寫長啲又話加一句話俾某物品的價格下降啊，會導致該物品嘅需求量上升啊，咁樣都叫反之亦然。如果你唔記得，咁咪嘥少少時間加多2句咯，佢都係會俾分嘅。跟住咧係有2個超級重要嘅 point 嚟講啦。其實咧佢係講緊一個全成本啊，即係話咧佢其實唔單止係價格嘅意思，有可能咧係時間成本啊。即係如果佢時間成本上升咗咧，其實佢嘅量都係會下降。呢個歸量啊。下面咧就係呢個其實好重要，因為咧佢之後咧 MC 係會問你咧佢會俾一個情景你，跟住就話下面嗰啲情景咧有冇違反到需求定律，有冇推翻需求定律啊？呢個係我哋要put 個需求定律落去最重要嘅因素，就係其他因素不變。即係如果你係其他因素變咗，咁你需求定律一定放唔到落去，咁呢個一定係不適用。如果佢問你呢個有冇被推翻，你話冇，因為你嘅因素變咗，所以你其實係根本唔適用喺需求定律，咁你就冇推翻呢2個字。所以例如話有一日你收入高咗，咁呢啲係其他因素嚟㗎嘛，唔係你本身嗰樣嘢。例如話你嗰串魚蛋貴咗，你導致你買少咗，因為你收入高咗，所以你就買多啲魚蛋啦。咁呢個就係其他因素變緊嘅時候咯。
咁其他因素變緊嘅時候，就係講咁就完全唔適合於呢個息率定律啦。你就唔可以話佢推翻咗，因為佢連本身呢個假設嘅情況下都冇變到，即係連假設都冇啊。係啊，就咁啦，就係呢個例子啦。呢個咧可能就稍微複雜啲啦，就係相對價格。呢個咧就要舉個例子啊，可能咧齋睇呢啲 note 可能都睇唔到咁樣。嗱，首先我哋咧要知道咧相對價格係點計啦。講咗先啦，我哋啱啱講過係貨幣價格啊嘛，即係我哋話幾多蚊啊、幾多蚊啊啲錢啊嘛。我哋相對價格咧其實係相對就等於一個 percentage。總之記一樣嘢啦，就係我哋話甲嘅相對價格咧，就會等於咧甲就會放喺分子，然後另外一樣嘢叫月啦，就會放喺分母，跟住將佢哋除咧，你就會得到一個咧得個數，你撳機咧，撳機唔知撳咩啦，跟住咧咁你反過嚟咧，你月咧就將月放分子啦，然後甲咧放底嘅。相對價格其實同貨幣價格好唔同嘅，睇下後邊先。你話呢條啦，甲係1000，月係2000原本啊嘛，咁原本甲嘅係乜嘢？原本甲咪即係甲除月咯，咁咪即係1000除2000咯，咁咪即係1/2咯，0.5。跟住依家係88除1000，佢個月係88除1000。哦，原本，所以佢嘅月咧應該係月除以甲，即係2000除1000啊，所以佢係會2啊，等於2啊，接唔接2？然後咧到咗新嗰個價格，我哋再睇啦。新嗰個咧係88除1000，咁呢個係甲嘅新嘅相對價格啊嘛。咁我哋計咯喎，88咧除1000咧就會等於咧，如果冇錯應該0.8嘅。然後咧下面到月咧就會係咧1000，將個月放分子，將個甲放分母，所以就係1000除88。有啲複雜，撳機啦直接。1.25，所以話咧，你其實咧會見到咧，你個相對價格咧，你個甲係會升咗嘅喎，你係會升咗0.3出嚟嘅喎，跟住你個月咧係會跌咗0.75嘅喎。雖然你本身係貴咗，但係你都係跌咗0.75喎。咁所以喺相對價格角度嚟睇咧，消費者嘅相對需求量就會偏向買甲多啲。因為佢減價啊嘛，呢個反而加咗價。即係我哋用翻啲好 basic 嘅例子，即係好日常嘅例子嚟講啦。例如話有時候佢啲題目會問咧，點解外國嗰啲遊客咧會比我哋本地人咧會更加對嗰個會更加會住嗰啲貴價酒店，例如話1000蚊一晚嗰啲酒店咧？咁我哋要睇啦。你話佢過嚟旅行咧，其實咧佢個 budget 咧，可能佢前面已經花銷咗唔知啦12000啊咁樣啦。咁我哋一個平常人咧，如果你唔係去旅行嘅話，你都唔會喺短時間內使到筆錢嘅。例如話你一個禮拜使成3000蚊啦，應該都差唔多噶啦。咁你依家酒店1000蚊啊嘛，咁其實咧係對呢1000蚊嚟講，例如話呢個咧，你其實咧係等於你嘅0.33%，即係33%嘅。即係你加咗1000蚊咧，就會本身咧你個舊值咧就會上升咗133%嚟喎。但係如果你係12000入邊嘅1000咧，就會1除12咧，你會發現咧就係得個8% 嘅啫，8% 左右嘅啫。所以咧，你個相對價格其實等於你個百分比嘅啫。你記住咁樣計得㗎啦。例如話你個 percentage 加少啲嘅話，咁你啲外國遊客會偏好更多去住呢啲貴價酒店咯。因為你其實加唔加都一樣啫。但你反而加咗，你話你本身係少嘅，但你加多咁多，其實加好多個 percentage 落去，你本身啲錢就已經係用多好多嘅，咁你都唔爭再用埋1000蚊咯，咁解咯。仲有一樣，即係佢有時候咧會問你咧，即係呢啲啊，佢話咧，例如話咧，俾2樣嘢你啦，燒賣、可樂咁樣啦，你最後咧記得咧係要加翻咧對加個原物品同夾物品。例如話燒賣咧等於2罐可樂啊，而且可樂，即係你唔會突然間話2罐2啊，燒賣價格為2啊咁樣噶嘛。相對價格咧就係講等於夾物品等於幾多個原物品，原物品等於幾多個夾物品，所以呢個要加翻，係有單位噶。好啦，跟住咧又幾個例子啦，講下先啦。從價同從量稅咧係要背嘅，咁其他應該都唔使背嘅。佢份卷咧本身就會俾你，即係話可能係唔知咩稅，佢又話會係以咩相同價格上升啊，即係同等金額上升啊，又話咩百分比上升嗰啲啊。
咁我哋就記從價稅咧就係百分比，量咧就係同樣嘅金額啦，就背啦。兩個應該唔難背嘅。咁我哋嚟做個實驗啦。嗰啲 percentage 咧上升咧嚟話咧，一個12蚊咧，一個4蚊咧，你個 percentage 咧每邊加20蚊咧，即係12咧乘1.2咧，你會發現14.4啦。嘅下面咧4乘1.2啦，4.8嘅。咁14.4咧除4.8咧就會係3啦。你本身咧除4都係3喎，咁呢個咪不變咯。即係無論咧你個 percentage 一齊升一齊跌咧就唔會嘅。但係咧呢個咧就會特殊啲啦。我覺得呢個背咗佢都 OK 嘅，就係話佢以同等金額增加減少咯。例如話我都係12同4啦，12同4，每邊加2蚊，14同6。咁12除4係3啦，夾啦，呢個係當夾啦。咁14除6咧就應該係細過3嘅，係啦，2.3啦。所以你會發現咧，如果佢係以同等金額上升咧，你會比較偏好買呢個貴價物品，因為貴價物品嘅相對價格係會跌咗0.7嘅。反之咧，例如話再睇啦，12同4啦，每邊減2蚊，減2喎，咁呢度變咗2啦，呢度變咗10啦。你上面你個夾咧本身係3蚊嘅相對價格，跟住咧下面相對價格突然間會變咗5嘅，咁反而咧貴價物品咧會係加咗2。咁你咧，如果你嘅同等金額下降咧，就比較偏好咧買低價嗰個物品。反之你同等金額上升咧，就會偏好買貴啲個物品。係啊，就背啦。呢個就答題框架啦，例如話一個與較大同較細嘅物品比較啦，與較大和較細的物品以同嘅貨幣價格以唔知咩金額啊上升定唔知下降啦，與咩相比，較咩咁樣嘅相對較高，與較低嘅價格物品相比，較高價物品嘅相對價格就會唔知乜，然後咧就講一句咧，根據咧需求定律啦。就係前提係咧呢個咧喺講之前咧，如果佢 A part 咧係冇講過話要你寫需求定律咧，你喺作答呢個框架嘅時候咧，你前面應該係要加多個需求定律落去，然後再寫根據需求定律。如果你話佢 A part 已經問咗需求定律啦，咁你就要寫需求定律得㗎啦。跟住咧又下面寫啦，人們對於較高價嘅物品嘅相對需求量咧就會唔知上升定下降啦。跟住咧就會答翻咧你本身嗰樣嘢嘅，例如話咩質素啊、價格、大小、重量，即係你答翻呢啲啦。跟住就會上升下降。跟住佢問題應該係會俾你嘅，即係問題應該會叫你答呢條答句出嚟嘅。就咁啦。供應咧就反過嚟嘅，即係我哋啱啱咧係話咩咧？你個價格上升咧，你會買少啲咁。你作為一個消費者嘅角度，但係咧你而家生產者啊嘛，你係生產者嘅角度咧，即係代表咧，即係你嗰樣嘢個貨可以賣好貴㗎，咁你梗係會買多啲啦。因為例如話一部計數機同一支筆咧，咁呢個貴啲，你可以賣到出去，咁梗係買部計數機出嚟啦。係啊，所以咧呢個都係啦，供應定律咧後面都係。都係啱啱一樣啦，例如話咩願意同有能力啦，呢個都好重要嘅 point 啦，同埋假設因素不變啦，又係咁啦。跟住 supply 就係升上去，然後咧 demand 就係跌落嚟，就會成一個交叉咁樣咯。記住個交叉，然後升嘅就係 S， 跌嘅就係 D， 又都係咁啦。量咧就係一啲 point 位啦，即係某一價格既定價格啦。然後咧供應咧成條線咧就係整個既定價格咯。都係咁啦。個別供應咧就 A 同 B 啦，或 A 咧或者B 嘅咧，市場供應咧就係 A 加 B 啦。咁又係同啱啱一樣嘅，冇嘢講啦。而家供應定律都係要背啦，供應定律，但係反翻轉啫，因為咧你都係跟呢個背，然後咧將個需求量下降變到供應量上升咯，再加反之亦然啦，就咁啦。跟住到講市場啊，即係有時候咧佢會好衰嘅，例如話佢問 MC 咧就會齋俾呢個表你，然後咧就問你一啲市場嘅嘢。咁第一樣嘢咧就一定會係將呢兩個，例如話市場需求量啦，就會係呢兩個加埋啦；市場供應量就會呢兩個加埋啦，咁寫啦。跟住咧，如果你計嘅話，跟住咧你會將個需求量咧同供應量加埋一齊先再計嘅。例如話
100同100咧就即係因為佢哋一齊咗啊嘛，即係你嘅需求供應係可以燒咗，跟住變咗零啊嘛，咁呢個就係均衡個位，均衡點。跟住上面咧就會係盈餘，下面就係短缺啊。係啊，跟住咧市場均衡數量咧就100啦，要加單位啊。然後咧，如果佢問你收入嘅話，都係啦，例如話佢幾多錢咪乘翻幾多單位啦，咁呢好簡單啦，小學數學啦。係啊，下面就係短缺，因為佢嘅供應咧，因為唔係，睇錯，上下調轉，因為上面先係嗰個短缺，下面係盈餘。因為咧上面個需求量係大過供應量啊，即係你好想要一樣嘢，即係你好想要3支筆，全部人想要3支筆，但係你就可以提供到1支，咁呢啲咪即係短缺咯。盈餘咧就係話你可以提供到3支筆啊，但係你就係想要1支，咁有1支2支咪盈餘咗出嚟咯，咁呢個就係盈餘。咁好簡單啦，跟住下面呢啲雙減啦、大減細咁樣啦，冇咩難啦。跟住咧就會問你咧，有時候會唔會問啦？你話將佢嘅需求量咧一齊跌幾個單位咧，即係就會問翻你係乜嘢咯？即係60係咯，新嘅市場均衡數量。係紅筆呢度，即係每邊一齊跌40啦，一齊跌40個需求量啊，係需求量跌。如果你係市場需求同供應咧，等於冇變過，只不過你個因為一齊跌啊嘛，好似啱啱個相同百分比一齊跌啫嘛，冇咩分別。跌落嚟啊，跟住再 compare 啦，邊啲係一樣嘅，跟住再答啊，都係啱啱咁啦。呢度咧就係我哋咧成課咧要畫圖嘅基本圖嚟嘅。上面咧，因為佢度冇標題啦，就冇寫啦。如果你寫標題咧，就應該係佢問你，例如話問你咩牛肉嘅乜嘢咩咧，就寫牛肉市場啦，照抄。係啊，跟住咧均衡點咧就係話咧，佢 S 咧同 D 咧係即係好似呢個位咁樣，佢係會100咁樣一齊咗，即係會重疊埋嗰位咧就係均衡點。PE 咧 E 係代表均衡點，就係價格均衡。呢個就係交易量或者數量均衡，佢 QD 等於 QS。後面係啊，跟住就係話咧，我哋有3個名，但我其實咧推薦你3個名都背晒，因為你 MC 嘅時候咧有可能會問，即係3個會互相問咯。即係有時候佢話你淨係背咗短缺，佢突然間問你咩供不應求啊、超額需求，你又唔知咩嚟喎，所以話咧都係3個知道啦，但係寫就寫一個啫，即係下面都係啦。但係都好難嘅，因為你本身即係呢啲名咧，其實一諗就知咩事噶啦。係啊，就咁啦。如果你寫嘅話就寫短啲，寫短缺同盈餘咯。我哋話嘅短缺咧就係話咧，佢呢個均衡點啊嘛，你會望到咧，因為呢邊係加緊噶嘛，呢邊係少啲噶嘛，呢邊係負，呢邊係正啦。數學 XY 軸都係咁啦。跟住咧，你會望到咧，佢個 QD 咧 QD 啊，因為佢條線係冇變，佢 QD 咧係會喺呢個，即係例如話呢個價格位啦，你個 QD 位呢個位嘅喎。你個 QS 咧會喺呢個位喎，咁你個 QD 咪即係大過 QS 咯，即係你個需求量係會大過供應量咯。你需求量大過供應量，咪好似啱啱咁講係短缺咯。即係有3支筆，即係你好想要3支筆，但佢只可以供應到一支筆俾你，跟住咧係啊，就係短缺咯。然後咧，如果你個價格咧係咁升嘅時候咧，即係咧你喺呢個位咧係咁喺度上去嘅時候咧，你會發現咧你個 QS 咧會係咁喺度增加緊啊。喺度增加緊。你個 QD 咧就咁樣減少緊，喺度右到左啊嘛，減少緊，增加緊，到最後咧就到翻去同一個點，或者咧再升上去，即係呢個又突然間多過呢個啦。我哋咧係即係咧佢應該係有時候咧會問咧點樣去解決咧？我睇下先。我之前有寫嘅。呢個供不應求啦，你點樣可以令佢去變翻咧？重新去翻個均衡點咧？第一樣嘢咧就係，因為你而家係你個 QD 啊嘛，你個 QD 係多咗好多咁，咁你咪減翻個 QD 咯，加翻個 QS 咯，例如話減翻 QD 或者加翻 QS，又或者成個 P 上去咯。你成個 P 上去，咁你啲嘢咪會突然間，例如話
即係咧你個 P 突然間喺呢個位咧，咁你其實個 QS 係加緊啦，你個 QD 係少緊咯，咁樣升上去咯。咁下面都一樣啦，咁下面其實都唔多講啦。例如話呢度 QS 咧大過 QD，即係你供應咧大過嗰個供應量咧大過嗰個需求量，咁你即係超額供應咯，即係盈餘咯。咁我哋講緊呢個闊位，即係佢一個價格呢個闊位就係盈餘啦。係啊，咁應該冇嘢講啊。呢度嘅時候咧就係咁樣啦。佢問嘅題目咧就好似問到咁樣噶啦。佢話咧，即係呢度首先畫表啦，首先佢應該係唔會俾個外殼嚟嘅，即係唔會俾條線嚟嘅，所以你都要自己畫。記得加箭嘴啦，加箭嘴其實你畫啱幅圖應該都有一兩分嘅咁樣噶啦。你咧寫個市場啦，畫翻本身個均衡點出嚟啦。睇下先。本身我哋睇 background 啦，佢本身咧其實已經出現咗短缺噶啦。但係咧，即係佢本身已經喺個底下面噶啦。佢話咧想調高佢個時薪嘅。注意下呢度問嘅唔係話，即係咧佢調高佢嘅時薪咧，即係我啱啱講嘅佢價格上升咧，其實係唔代表佢係會解決到短缺呢個問題啊。因為有可能咧，你會淨係升一啲啲，但你仍然處喺短缺嘅位置咯。即係你調高咗，唔代表你一定係解決咗短缺呢個問題啊。係啊，跟住咧你又話咧佢上升咗啊嘛，咁你個短缺就會變少咗，咁你就話改善咗咯。又或者你升咗都 OK 嘅，升咗就話冇短缺咁樣咯，都係改善咗短缺嘅。因為冇短缺都係改善咗短缺，你短缺少咗都係改善咗短缺。係啊，跟住呢啲咧就係話咧本身佢個 background 乜嘢啦，佢 W1咧就係 wage 啊，即係佢工資。咧就本身打翻個 background 啦，本身咧你個 QS 咧係大過你個 QD 嘅，但係咧所以咧就出現咗超額需求，即係出現咗短缺。如果你上升咗咧，佢會 W2啦，你個工資上升咗咧，咁你個超額需求咧，即係你個需求量咧就會縮小咗，你個超額需求量就會縮小咗去 Q3 到 Q4啦。然後咧你個 QS 咧上升咗，然後你個 QD 又跌咗喎，咁你咪會縮翻，又做舒緩到咯。做啲未做過嘅題先。講翻邊條咧？算啦，下一條片再講點做題啦。唔係喎，完咗之前咧講翻個咧，其實咧唔知佢會唔會考啦，但係應該都比較高階嘅思想嚟嘅。稀少性咧，等唔等於短缺咧？首先咧，將兩個嘅定義 run 翻出嚟睇下點嘅先啦。你可用嘅資源不足以滿足所有人嘅慾望，即係你而家個需求量咧係好多，即係無限嘅需求量，但係供應量係有限啦。呢度就話咧，你個價格低過均衡價格咧，咁你就會出現短缺。例如話呢個位出現咗短缺，因為你個需求量大過咗供應量。跟住咧，我哋可以話咧，其實咧，無論任何時候咧，我哋話稀少性咧係經濟學系嘅根本嚟噶嘛。你無論任何時候都係會有稀少性噶嘛。即使咧你嗰樣嘢咧，稀少性其實係唔等於短缺，但你有短缺就代表一定會有稀少性咯。就咁咯，其實好難解釋，即係咧睇翻幅圖咯。例如話喺呢個點，喺呢個均衡點嗰度，其實佢冇短缺啦，但係佢都係有稀少性。佢喺個短缺呢個位嗰度，但佢都係有稀少性，因為佢點樣都係有稀少性噶嘛。你係成個經濟學系嘅根本嚟噶嘛，除非你係嗰啲免費物品啩。就咁咯。跟住下一條就梗係粗題，然後再講翻第9課啦。